今日我又嚟到呢度睇下，好大嘅鋪頭啊！咁呢度係四川，咁你睇睇呢個同呢個有咩分別咧？啊，呢個同呢個有咩分別咧？啊，呢個係拿曲嘅，呢個就唔係啦，顏色就偏咗深咗色㗎啦。佢唔係拿曲嘅，你見到個色澤咧比較深啲嘅，草頭好長嘅。佢咧就係喺生長嘅環境咧就海拔好低嘅。味道咧就當然啦，係頭先我試過嚟啦，試過晒啦，係味道係冇咁濃郁嘅。阿翻嚟看看這個，大家睇睇呢一個咧就係拿曲嘅產地嘅，咁你見到咧佢係好黃色同埋好靈亮嘅，仲有咧佢啲草頭咧係比較細短嚇，同埋好乾淨嘅嚇，佢咧更加味道更加濃味嘅 ，OK。OK， 而家呢啲就係我哋訂咗嘅蟲草咧，咁咧就包裝前咧，所有朋友咧喺度逐根揀過嘅，冇問題先會攞嚟包裝嘅，先再稱過啊！見到啦，喺度見到一斷嗰啲咧揀出嚟㗎啦，就唔會有包俾我哋斷嘅。睇下嗱，呢個咧就係80條嘅，80克啊，一盒80克。呢個咧就係120克嘅包裝嚇，好靚仔，好靚仔個貨嚇，帶翻嚟俾你哋食。我喺四川翻嚟啦，嗱，答應你哋嘅嘢我做到啦。OK， 想要冬蟲草嘅打電話俾我，送俾你哋。點解要喺四川買？1/3平咗喎，我梗係要買翻啲翻嚟送俾你哋㗎啦。